咁啊，我最後尾都係話要唱首詩啊，詩歌仔同大家啊分享。咁然之後可能如果有時間可以有啲問答去解答下大家問題。修身道德全人聽立，才俊見樹為己為人。詩書雅言知無言節，和平愉悅行禮彬彬。多謝各位。時間差唔多啦，啱唔啱啊？仲有或者？公師傅，我想問你前翻幾頁咧有首詩，我見咩陳志嘅，咩獻陳志嘅，係個名嚟㗎。陳志係一個名嚟喎，咁啊？應該係嗰啲古書啊，係啊，唔知啊，我唔知係詩定係古書。即係前幾頁咧，呢首詩有4字裏邊唔知獻陳志啊，咁嗰個陳志咁啱係人嚟喎。唔係，有啲係古書嘅，即係我前面講嗰啲啊，係古書引書嚟嘅。呢首咧詩係我作嘅，呢首詩係我作嘅，呢首詩嚟嘅，作得好唔好就睇嘅。嗱，係有個總結，因為我哋做人咧，其實就係講開始自己先，就修身。你修身嗰個目標就係要有道德，好啦，然之後你先可以將你個仁愛嘅心啊攞出嚟。咁你攞咩出嚟啊？我而家出嚟做嘢啦，唔係喎。攞出嚟為咗揾錢啊，咁啊弊啦，淨係錢冇其他嘢。調翻轉頭，你有呢個愛心，你揾錢要唔要先？要，但係我有愛心去揾錢啊嘛，即係唔係去做圍標啊？喂，圍標好揾錢喎，好過販毒喎，你做唔做啊？而家啲人咁講喎，咁你都做咩？梗唔做啦，我唔做啦，我唔知人哋做，我係咩人做？人哋做咯，人哋做人，所以我哋係。攞個心出嚟去做人，聽立啊嘛，做人啦。第二個就話，我哋要點解要做一個才俊啊？就係唔係淨係樹立自己，係為自己、為他人。呢個就係我嘅人生目標，真係。我覺得今日公你講座大會話，喂冇車馬費嘅，冇講咯。所以辛苦你啦。唔使討論啦，唔使討論，講咯。嗱，我哋要學詩書、學雅言，唔好講粗口。你要學啲聖人、哲人，佢哋為天地立心喎，為生民立命喎，為往聖繼絕號喎。如果大家想聽我嘅嘢，其實好多啦，因為我寫咗10本書，好多口水㗎。我就仲成日睇書，點解？因為有好多其他嘅老師，佢哋好專門研究嘅嘢，我唔知道，我唔識，我咪要買佢本書嚟。哎呀！真係喺今年，我學清楚老子嘅嘢啦。老子我要準備㗎，睇下邊度講嘅呢個會唔知講唔講？我講老子嗰個生命啊，佢話啲人話佢騎牛啊，係咪去咗印度？唔係，去咗秦國，秦始皇嗰個地方。當然秦始皇未出現啦，但係秦國有㗎啦嘛，佢個地方就喺嗰個函谷關之外。但係佢成世人就係出一本書啫，就係《道德經》或者個《德道經》。但係呢本書一犀利喎，全中國嘅所有書啊，中文嘅書翻譯得最多外國語文嘅就係呢本《道德經》。咁你係咪最犀利佢啊？係咪啱啱啊？英㗎啦，呢個唔係進係英進㗎啦，佢係英進人才嚟嘅，唔係進啊！我都係希望自己做到盡嘅，我都唔敢自己咁認叻，即係我唔叻咁樣，因為我唔叻係嘛？希望世界和平，大家開心，我行禮好輕鬆我搭地鐵唔好大家打交，係咪？我都希望係咁啫。你話死啦，日日都打交喺地鐵説，佢哋入出唔平安係咪？因為佢要入先，我真係打交，大家係出先啦，出咗再入啦，出入平安係大家好啦。如果日日打交，話俾你聽，地鐵日日打交你死啦！紐約啲地鐵啊，你知啊，又係臭㗎，啲話係個黑色啊，亂晒龍㗎。地鐵你搭下啦，嚇死你啊！紐約啊，日本好多
所以你睇呢啲咪睇到個社會個風俗習慣咯，嗰啲人啊點樣樣係咪有禮貌態度係咪？個城市而家我嘅城市而家就因為一場火就將我哋睇唔到嘅嘢燒咗出嚟啦。咁呢個代價好大，死咗咁多人。咁我哋點樣做咧？我哋唔係做官，我哋係做小市民。咁我咪講下嘢咯，呼籲下大家咯，係咪？咁呢個係我能夠做到嘅嘢咯，希望係咁樣咯，係嘛？希望我學嗰嘢能夠係貢獻翻俾大家啦。咁而家希望大家嘅仔女能夠學有所成，能夠造福人群，係咪啊？呢個先係我哋希望傳遞落去嘅。我哋要強化中華文化，但係要吸收西方文化。如果你單用西方文化咧，就係死緊嘅。點解死緊咧？因為佢淨係講物質，就冇講道德。你證書多得㗎啦。你係工程師，你去驗樓啦。咁你有冇道德啊？唔使講嘅，你因為你公司證書嘛。佢睇證書唔睇道德，死啦咁就死過啦，係咪？所以我哋希望係咩？做人係最後尾唔係要自己，係要 win-win 啊？點解啊？因為你贏晒冇用㗎，你好開心啊！四周圍嗰啲人圍住你喊嘅，你估你好開心咩？係咪？錢你攞咗啦，袋咗落袋啦，但係下邊嗰啲人全部死咗好多親友，咁你係咪好開心攞呢啲錢？所以我哋唔希望係咁咯，唔希望下一代嘅小朋友係咁咯，係咪？好，仲有咩問題？分老師，我想先問咧，德字嗰個甲骨文咧，佢係有隻眼咧，我睇過網上。係。咁佢係其實咪意思即係眼啊？係啊，眼嚟嘅。係嘛，即係要睇住。嗱，個四字啊嘛，其實係眼嚟嘅。所以我哋話個德係行為啊嘛。你行路，喂，係咪要睇路㗎？梗係要啦。嗱，佢嗰個雙企人咧，其實個行字嚟嘅，係代表道路。咁我哋行路要睇條路行，睇乜嘢？睇個目標啊嘛，就係正確嘅目標。人人都行路噶啦，除咗睇紅綠燈之外，喂，你而家去邊度啊？我而家翻旺角。喂，你行錯路喎！你而家呢條路去元朗喎，你做乜你要行呢條路？我去唔到咯，永遠去唔到咯。我哋呢個路係乜嘢啊？我哋呢條路就係道德之路。你選擇咩咧？嗱，佢仲有上高啊，個眼個中間見到一條呢個字咧，就喺度直線啊嘛，有目標。有啲我哋寫而家個德字係咪個十字嘅14咁嘅？個十字係咩？有啲人話係頭髮大家估啦，呢個象形字。我話係咩啊？哇，犀利呢個，係個雷達嚟㗎。GPS 咯，真係。係個天然雷達嚟㗎。咩？有個雷達先係正確目標啊嘛，係咪啊？呢個雷達係咩啊？人個腦咯，人腦係咪有電波啊？有電波咪即係雷達咯，係咪啊？我而家要，我而家要去旺角喎，呢條路長啲，安全啲，呢條路短啲直啲，但係危險啲嗱，咁你都可以選擇嘛，係咪啊？都要選擇，係可以選擇嘅。人生嘅道路係可以選擇，德係可以多方面表達，但係你要隻眼佢用眼表示，即係話你要諗清楚、睇清楚。唔要亂行嘅，行路唔係亂行嘅。講到呢度，我就諗起一回事咧，就係話雷電嘅象形文字咧，其實就係佢填咗，即係個雷字唔要個宇宙，就淨係填咗個雲咧，就係個雷電嗰個象形文字啦。咁咧，所以話個填咗再拆走嗰個口內關咧，中間留個十字咧，你話嗰個係腦電波啊、成啊嗰啲咧，其實都可以聯想到嗰個象形意思。冇錯，我哋話而家其實好嘅，點解好咧？因為古代嗰啲考古學掘咗好多嘢出嚟，但係咧，就算佢係專家，你唔使聽晒佢㗎。嗱，我有懷疑咯，王陽明教我哋㗎嘛，懷疑，我唔係話佢錯。嗱，專家講嘅可能啱，未必錯，但係古人嘅思想亦都未必係單一思想㗎喎，可能好豐富㗎喎。因為古代用嘅文字好精簡啊，少，即係譬如我話講。知唔係單止知道知識，原來加埋智慧咁解。你會得到
知識，你好難有智慧，佢嘅意思係咪啊？係佢古代係同一個字，譬如樂字，誒快樂有呢個字喎，咁點解會同埋一個字咧？因為古人會兩個意思完全唔同㗎啦，你快樂同音樂唔關我事㗎。點解快樂同埋用一個字咧？唔分開用兩個字咧？啊，有個老師講到好啦，佢解釋就話，因為如果嗰首音樂啊係令到你快樂嘅，嗰啲先係你嘅音樂啊！音樂唔好聽嘅，唔關你事嗰首音樂，唔關你事，係咪？咁你唔快樂啊嘛你？唔係我覺得音樂令到我快樂係你關我事，喺個心度好開心，好快樂。所以好嘅音樂，你認為啊呢個主觀，呢個好嘅音樂一定令你快樂。如果嗰個音樂都令你唔快樂，普通音樂咧唔關我事。嗱，嗰啲唔係正式音樂咧，但唔令到我快樂啊嘛。音樂係咩啊？亦都係超越咗國界，超越咗人啊嘛。因為係一個藝術嘅表達。令你感覺到嗰個作家係點樣樣？大家唔知聽過未啊？孔子好犀利，所以孔子點解教音樂㗎？孔子一聽呢首音樂係邊個作者？哇！佢即刻聽到喎，咁犀利喎！因為佢跟嗰個大師，呢個大師音樂大師就係咁叻㗎啦！一聽呢個咧，古時邊個人作嘅？可能即係當時有幾首流行嘅曲啦，係嘛？咁但係你未必真係咁叻知道，原來呢首邊個作嘅？呢首係邊個作嘅？嗰啲叫古琴啫嘛，我哋叫做以前係中原咧，即係我哋中國咧就其實係以古琴為主嘅，嗰啲嘅咩二胡啊，嗰全部係咩？全部係嗰啲遊牧民族啊嘅樂器嚟㗎。因為佢哋得閒咧就係成日研究音樂咧過我哋，但係佢哋嘅音樂咧比較叫做咩咧？比較奔放啲啊！我哋中國人咧就係少少保守。喂，你跳一陣好啦，唔好跳咁耐嚇。阿詹士哥哥跳一陣就要停一停㗎啦。即係佢唔俾你好似嗰啲遊牧民族啊喺個草原説哇跳得好開心。佢唔想你咁樣做。即係中國人個禮人要捉翻嗰個樂。所以咧呢啲音樂樂器大部分都係其實係西洋傳入嚟嘅，外國傳入嚟嘅。但係而家已經混合咗，當然係中國用啦，即係咁樣。所以我哋係可以好多嘅思維去睇呢啲古文，睇呢啲考古嘅竹簡。你講多啲得㗎，個得字你可以用你嘅智慧。我成日講個真字咧係咩啊？真假嘅真嚇。等下講話，如果睇你個古字都佢係咁樣寫 L 型嘅。點解 L 型有兩個腳嘅咧？我話飛碟嚟，太空飛碟嚟。點解？因為以前古人講修真咧就成仙識得飛起嘅。咁飛起咩？佢坐直升，坐可以飛碟嚟嘅咯。嗰啲老師坐飛碟嚟教我啊嘛，所以我識飛。教我做神仙啊嘛。係啦。咁點解咁樣升起咧？點解會升起？咁梗係有嘢會飛㗎啦，係咪先？咁飛碟喎，而家叫飛碟啦。咁而家成日發有位朋友，呢啲朋友話成日研究 UFO 啊嘛，佢嚟做咩啊？佢嚟地球教我哋好嘢啊嘛，係咪？佢能夠超越到咁遠。如果呢個有智慧嘅生命，佢一定有道德。佢唔會話嚟殺人嘅。佢如果嚟殺人嗰啲，佢留唔會留得耐嘅，點解？即係俾我哋地球嘅正氣都抵擋翻佢㗎嘛。咁你嚟殺我，咁我梗係要反抗翻嚟㗎啦，係咪先？我唔想死㗎嘛。咁自然有咩？自然有一種嘅抵消對抗能力。但係如果唔係有個善氣嚟嘅咧，我哋就唔會接受佢㗎喎，係嘛？咁佢可能跟你學嘢咧，咁我哋又提升咗。呢個人可以添啊，咁樣諗下，係咪啊？所以我哋其實古代好多技術啊。嗰啲人真係好叻，因為咧可能收埋喺秦始皇個墓裏邊又有焚書坑儒又有嗰個項羽燒咗阿房宮將好多嗰啲科技早期嘅科技燒咗。其實我哋好多嘢都可以再揾翻。